嗱，啲西瓜食咗之後咧，嗰啲瓜皮就唔好giải咗佢啦。今日啦，我哋嚟分享一個非常之好食嘅一道家常菜。又到夏天啦，呢個西瓜啊，相信好多人都非常之中意食嘅。平時我哋食剩低嘅瓜皮啦，一般都係giải咗佢嘅，但係咁樣啊，實在係太浪費啦。今日啦，我哋就用呢個瓜皮同大家分享個非常之好食嘅一道家常菜。咁樣做出嚟啊，比青瓜、黃瓜同埋乜瓜都好啦，更加之好食噶。首先，我哋先將瓜皮入邊剩低嘅嗰啲紅色嘅瓜肉啦，切咗佢唔要。將佢切好咗之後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 OK 噶啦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攞個瓜刨，將個西瓜皮啦刨咗佢唔要。我哋將出邊青色嘅部分刨咗佢就得噶啦，留低入邊白色嘅部分。西瓜皮啦，其實佢嘅營養價值啊都係非常之豐富嘅，而且佢食起嚟非常之爽脆嘅。平時我哋唔單止可以做成沙拉、涼拌，或者係炒咗嚟食，或者係將佢啊直接嘅曬乾醃製都非常之好食嘅。我哋將呢個瓜皮刨咗佢之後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啦，下一步我哋將佢清洗乾淨，進行改刀。我哋將佢啦直接咁切成薄片，但係又唔需要切得太薄嘅，切得太薄嘅話會影響佢爽脆嘅口感嘅。我哋將佢切得稍微嘅厚身啲，大概厚度係0.5公分左右，就基本上足夠噶啦。我哋將個瓜皮全部切好咗之後，大家可以睇下嘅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先將呢個瓜皮先裝起嚟備用。下一步準備啲其他嘅材料，先準備大概3粒左右嘅蒜頭。我哋先將呢個蒜頭啦攞刀拍下佢，然之後再將佢改刀切成蒜蓉。跟住再準備少許嘅生薑，唔使好多嘅，少許就足夠噶啦。都係同樣嘅，將佢切成薑蓉就可以。將佢切好咗之後，先裝埋一齊。如果屋企人中意食辣嘅，我哋可以加翻1-2隻小米辣。我哋將佢直接切成小圈就可以噶啦。將佢切好咗之後，同埋呢個薑蒜裝埋一齊備用。下一步準備小葱2棵，我哋將佢切成大概3-4公分左右嘅小段就可以。然後將佢單獨咁裝起嚟備用。跟住啦，我哋就準備少許嘅瘦肉。我呢個係豬頸肉嚟嘅，亦即係所謂嘅黃金6兩啦。平時我哋喺酒樓食嗰個炭燒豬頸肉就係呢個部位做嘅。如果冇嘅，用其他部位都可以。將呢個豬頸肉清洗乾淨咗之後啦，跟住再將佢改刀切成薄片。喺切嗰陣時一定要記住，將呢個豬頸肉採用逆紋切嘅方法，將佢切成薄片。因為豬頸肉呢個部位啦，佢嘅纖維係一條條嘅，我哋將佢採用逆紋切嘅方法，咁樣炒出嚟呢個豬頸肉會更加之鮮嫩啦，又好食啲嘅。我哋將佢全部切好咗之後，先裝起嚟，跟住下一步將佢進行調味，先加入適量嘅蠔油啦，然後再添加啲食鹽啦，同埋少許嘅雞粉入嚟，再俾少少嘅白糖提鮮。跟住我哋再添加少許嘅料酒去腥增香，最後再俾少少嘅生粉入嚟，添加少許嘅生粉啦，咁樣呢個肉片炒出嚟會更加之香嫩又好食啲嘅。調咗味之後，我哋攞手嚟將佢撈勻，將入邊嘅所有調料啦同埋呢個肉片充分咁撈均勻。我哋將佢撈勻咗之後，跟住啦再添加少許嘅油進行封油。同時添加少許嘅油，仲可以防止呢個肉片喺落鑊嗰陣時黐埋一齊。我哋將佢繼續嘅撈幾下，將佢撈勻咗之後就可以嘅啦。下一步我哋開始正式嘅烹飪。首先啦，我哋將鑊燒熱咗之後，跟住將醃製好嘅肉片啦放入嚟。落咗鑊之後，我哋開中火將佢不停咁進行翻炒，將佢炒勻，將呢個肉片炒出香味。我哋將佢炒香咗之後，跟住再俾少少嘅豉油，然後再繼續將佢翻炒幾下，將佢翻炒均勻，將呢個豉油嘅香味翻炒出嚟。
炒香咗之後，我哋再將呢個料頭加入嚟，再繼續嘅將佢翻炒幾下，炒出香味。我哋將佢全部炒香咗之後，跟住下一步再沿住呢個鑊邊添加適量嘅米酒入嚟，添加適量嘅米酒啦，咁樣可以進一步嘅去腥同埋增香嘅。哇！而家呢個肉片啊就已經係非常香噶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先將佢先兜起嚟備用。下一步我哋再重新起鑊，落少許嘅油，油熱咗之後，再將西瓜皮加入嚟，將佢不停咁進行翻炒。呢個西瓜皮啊，我哋喺炒嗰陣時調下味，添加適量嘅食鹽就可以噶啦，其他調料基本上唔需要放噶啦。調咗味之後，我哋先將佢炒勻啦，等入邊嘅所有食鹽啦充分咁化開。然後我哋再繼續開大火，將佢不停咁進行翻炒，將佢翻炒大概2分鐘左右，將呢個西瓜皮炒至大概7成熟到8成熟左右。跟住啦，下一步我哋再將炒好嘅肉片啦，重新嘅加入嚟，我哋將佢撈埋咗之後，跟住啦再繼續開大火，將佢不停咁翻炒大概1分鐘左右，將佢炒勻。將入邊所有食材啦，同埋呢個調料嘅味道充分咁融合喺一齊，咁樣炒出嚟啊，先至會更加之好食嘅。我哋將佢持續嘅開大火嚟炒，將佢炒勻啦，將所有食材炒出鑊氣。大概分零鐘之後，我哋開始進行打芡，添加適量嘅生粉水入嚟。呢個生粉水落咗鑊之後，我哋即刻馬上將佢快速嘅炒勻，等佢充分嘅化開。炒勻咗之後，再將葱段加入嚟，然之後再加少少嘅包味油入嚟。跟住我哋就將佢大火快速嘅翻炒幾下，將佢炒勻啦，將佢炒出鑊氣，我哋就可以出鑊噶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個非常之爽脆啦又好食嘅瓜皮炒肉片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哇，聞起嚟啊真係超香嘅啫。最後我哋將佢熄火出鑊裝盤啦，就可以開飯噶啦。咁樣炒出嚟呢個瓜皮啦，洗嚟真係非常之脆嫩爽口嘅，而且嗰啲肉片啊真係非常之香嫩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個瓜皮炒肉片嘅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不妨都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